阿炳，你認唔認得我啊？收藏過千部相機同埋音樂播放器嘅70後懷舊產物收藏家 Mr. Cat， 佢嘅收藏品並唔係度度都見到㗎。呢部係九龍城寨一部卡拉 OK， 咁一般黑膠盤咧都係平放佢一個直立式嘅黑膠盤。佢將自己嘅收藏興趣變成咗職業，連美國嘅潮流版牌 Supreme 同埋歐洲、香港、台灣嘅歌手都特別揾佢合作。Mr. Cat 可以話係依家傳承上世紀懷舊產物嘅幕後重要推手。如果你夠浪漫嘅話，你就會理解到呢啲懷舊嘅產物。今集 Profile 就同大家睇下呢啲懷舊產物究竟有咩魅力，同埋跟 Mr. Cat 一齊去深水埗尋寶啦！咁我估呢部係 work 喎。Yashica 呢啲咯，早幾年係4-5年度係炒得好犀利。咁我哋嗰陣時落嚟鴨寮街咪就係100-200蚊買到一大兜咁樣咯。而家就1000-2000蚊咯。寫相機專欄超過20年，曾經做過雜誌記者、編輯，訪問過世界各地唔同嘅相機設計師同埋創辦人嘅 Mr. Cat， 喺2002年咁啱，因為寶麗來有一個 brand building 嘅諗法，所以就同寶麗來合作喺香港策展搞咗一個大型嘅展覽，仲全人手製作咗限量30部寶麗來官方認可嘅相機。呢部機咧係第一部佢哋可以印到寶麗來 logo 上去 authorize 咗，但係又唔係佢哋廠生產嘅相機咯。Mr. Cat 而家咁中意相機同埋影相，就係因為細個受到爸爸嘅影響。依家基本上佢每一日都機不離身，依然會帶住唔同嘅相機周圍咁影。單反呢樣嘢咧，去到70年代、80年代嘅時候咧，就變得普及化。跟住日本嘅相機工業咧，佢好識 sell 嘅，就係總之呢個係一個每一個 family 都有嘅。嗰陣時爹哋咧就係好受呢啲咁嘅廣告影響啊！小朋友喺屋企，我就應該要有一部相機。咁但係因為嗰陣時佢做工廠噶嘛，佢係好節衣縮食咁樣，好想買部相機。咁所以相機呢樣嘢好珍貴咧，係喺我個心入面嘅。後尾去到我應該係小學3-4年班，咁佢終於買咗佢自己嘅第一部二手嘅 SLR。就我老豆係好中意相機，但係其實佢唔識影相，但係個相機又可以救到佢。我往後我真係做相機設計師嘅時候，呢啲嘢全部都係因為我老豆呢啲嘅小故事就好影響我。我做記者出身嘅時候，都仲係喺最後嗰陣用菲林嚟做新聞嘅嗰個狀態，所以我好慣影菲林。菲林攝影係一個好特別嘅過程嚟嘅。成日我哋都講話expect the unexpected 啦，即係你可以預計一啲你預計唔到嘅嘢。咁呢一樣嘢係影完個手機，就算我好快可以得到一個影像，但係呢一個係咪一個完整嘅思考過程呢？當年 Mr. Cat 做記者影嘢嗰陣，都會帶2機3鏡，分別係超廣角、中距離同埋長鏡頭，俗稱大三元嘅基本裝備。另外仲會搭多部 Contax T3。呢幾年因為有明星效應，依家炒到差唔多成2萬蚊先有一部㗎。Contax T 係呢幾年係最多人講嘅一部相機啦，原因係因為韓星用咗啦。點解佢係咁多人用呢？佢真係好細啦。佢個對焦好手起刀落啦。我自己嘅經驗入面咧，35-2.8 Sona呢支鏡係我用過135嘅鏡頭入面 Top 5啦。咁細嘅機，但係佢個 optic performance 咁好咧，其實係好難得嘅。所以我當時做記者嘅時候，佢係我嘅隨身機嚟嘅。我總之出 trip 嘅時候一定會有。呢部都係我其中一部會好常用嘅 Contax T3 啦。如果而家黑色嘅話，一般狀態都已經炒到18000。以前我哋真係3000幾蚊買一手。咁如果你係70周年版冇開嘅，你日本都要3-4萬蚊先要揾到咯。深水埗鴨寮街俾人嘅感覺係一個可以執平嘢嘅地方，所以 Mr. Cat 讀大學嗰陣成日都會嚟呢度睇相機同埋買相機㗎。而家啲小朋友好興玩嗰啲 CCD 相機啦，呢部係我其中一部仲有留到嘅 CCD 相機咯。咁我哋嗰個年代，我哋叫嗰個卡片機就係 Casio X-T1 咯。咁大概2002-03年度推出嘅，咁呢部應該係第3代嚟嘅。我應該好似係第1代嘅，好震撼啊！因為嗰時真係原來咁細嘅相機就可以影到相。其實冇用好多年啦，好似興翻喎，咁樣拎出嚟玩下，咁都幾得意啊！咁樣20年前嘅回憶咯，而家500蚊都幾抵嘅。咁而家啲後生仔就最中意 Cybershot 啦。其實嗰陣時咧 Sony 做相機，成個 Cybershot 系列做得非常之好啦。最後而家就奠定咗而家 Sony 喺相機嘅地位。即係始終係嗰個年代嚟講，設計佢好劃時代啊。因為數碼其實佢冇晒傳統相機需要有嘅 layout 噶嘛，所以佢嗰陣時啲電子工程師就做咗好唔同嘅設計咯，好影響而家數碼相機嘅設計。咁呢啲係而家好興嗰啲 point and shoot camera 咯，得個牌子，但係就
本做啦。你600蚊嘅話，又有得 zoom， 估唔到鴨寮街都仲有呢啲嘢，呢啲價錢相當之抵嘅菲林機咯。阿炳，你認唔認得我啊？記得以前去阿肥仔傑嗰度，係啊，你而家應該好好生意啦。係好靜啊！好靜啊！嗰陣時阿炳有好多半價機仔，嗰陣時買啲類似呢啲咁樣嘅70年代啲 range finder 機仔，真係呢啲機黐線㗎！我嗰陣時買200-300蚊、300-400蚊已經係好昂貴啊！家炒到千幾蚊。係啊！我哋都係賣600-700蚊嘅啫嘛，人哋點炒我唔知。我賣我嘅錢，人賣人係人嘅錢。啲人我唔明白點解會炒到咁貴嘅。過去幾年係好癲嘅，即係呢啲compact range finder。有人話佢認為佢有質感啊、重手啦，加上面啲人窮人拉卡啊嘛，你買唔起拉卡就玩呢啲㗎啦。嗰陣時點解鴨寮街有成6-7檔相機咧？嗰陣時可能啲人定做晒啲菲林機，可能啱啱遇上嗰啲人移民潮走啊，好多人掟啲機出嚟。頭先聽阿炳講都應該係整頓過，以前會擺得好密嘅，甚至乎嗰啲遮咧，你可以係行穿過去嘅時候係冇太陽遮住啊，色嘅嗰啲檔都仲喺度。菲林相機嗰啲一定會少咗㗎啦。其實呢部機就係讀大學嗰陣時買嘅，嗰陣時真係呢啲即係垃圾檔買，可能20-30蚊港紙咁樣樣啦。但係講緊都係廿幾年前，即係曾經可能去到千幾蚊一部咁樣啦。我諗大概10年前嗰陣時炒半格機炒得好緊要，呢幾年都正常翻。你頭先見到啲檔嘅買嗰啲 CCD 機，就而家啲後生仔真係好趨之若鶩啊！好多國內嗰啲後生仔特登落嚟香港買啦。我自己就由菲林轉去數碼嘅年代，呢啲經歷過晒㗎啦。咁如果你係睇價錢嘅話，而家得買真係幾百蚊嘅，我哋以前真係幾千蚊嘅。我都仲有留嗰啲機喺度嘅。咁呢幾年就係啲老師傅成日都鬧話介紹啲人玩呢啲機啊咁樣，我就唔會介紹嘅，但係我就抗拒呢一件事嘅。即係我覺得係將舊嘅嘢或者舊嘅影像嘗試喺今日會唔會有個新嘅方法或者新嘅睇法去玩呢？咁去試下有冇啲新嘅影像喺今日跟住之後可以發現到一啲新嘅價值㗎嘛？咁我又覺得幾好咯，係啊，好過佢哋變垃圾咯。上世紀好多舊嘅菲林相機嚟到而家都已經有成幾十年嘅歷史。如果部機壞咗，就算寄翻去原廠，都未必會有零件可以整翻。近幾年 Mr. Cat 就喺網上認識咗好幾位香港嘅年輕相機維修師傅，而佢哋嘅共通點呢，就係大家都有正職嘅，大家都係因為中意相機，所以先自學維修。咁我玩相機就接近30年啦。大學嘅時代咧，會揾一啲師傅去整嘅。幾年前即係根據20幾年嘅師傅過咗身啦，都有好幾年我係減少咗買相機，因為真係冇一個可信嘅人可以去維修咁樣。呢幾年咧就我自己部 M42 咧，又過咗40年啦，大部分呢個喺入面嗰個零件都會斷咗嘅。咁我就上網揾零件啦。咁揾嘅時候咧，發現原來有一個香港人咧，就用新嘅 3D 技術咧，就去生產呢個零件。而嗰個零件咧，其實係比起原裝仲要好嘅。就係咁樣就識咗 Albert 啦。就好似 Albert 咁啊，玩咗10幾年相機，佢嘅維修技能都係上網同埋買書自學嘅。佢話唔單止原裝嘅零件難揾，就連平時整相機嘅工具啊，都係要自己做同埋自己磨㗎。我本身係一個建築師啦，要畫圖啊，要處理好多圖像嘅，咁自然對視覺嘅好有興趣。大學嘅時候已經開始有影相啦，買啲相機翻嚟好多都係有問題嘅，咁當然會自己唔識整嘅時候就攞俾師傅整啦。玩咗冇幾耐已經好想學整，有問過其中一個幫我整機嘅師傅，你肯唔肯教我啊？咁佢話我唔會教嘅，你要學就自己上網學啦。咁外國嘅師傅將啲原廠嘅說明書 upload 晒上去嘅，就有辦法啦。因為我做建築咁本身識得喺 CAD 度畫 3D model 嘅，自己畫之後就揾外邊一啲工業級 3D 打印機嘅公司去幫我 print 出嚟。最初買嚟試整嘅就係呢啲 Leica 3咯，又俾我好成功地整得翻。咁就諗啦，咁我可唔可以做一部真係自己想要嘅相機？Albert 整相機之餘，仲特別將部機嘅重量偷輕，令到攝影師可以更加方便咁帶出街。我好清楚呢部機有幾老，同埋呢部機入面嘅零件可以有幾乸渣嘅。即係戰前嘅 Leica 嘅 shutter 嘅布簾咧，通常都已經用晒。所以你今時今日要用到嘅機咧，好多時係60、70年代嘅時候，或者係80年代有師傅換過。而換布簾係所有師傅都收好貴嘅價錢嘅，因為呢個係一個好手工嘅嘢，要針線，要裁切。呢個係好難嘅。
菲林相機有一種難以言喻嘅浪漫質感，而舊式嘅音樂播放器就感覺更加實在，亦都係陪住 Mr. Cat 成長嘅重要產物。即係我都會儲啲舊嘅，即係鴨寮街啊、深水埗嗰啲叫口水歌嗰啲帶啊。呢個就係兒歌集咯。見到有雷鳥拯救隊，即係呢啲係細個嘅兒歌咯。你上網都唔會有得聽到咯。跟住呢度仲要係一個未開嘅帶，我估個 condition 係可以 play 到嘅。有陣時買呢啲帶最大問題就係佢好舊 play 唔到。呢度已經見到佢有少少發毛，咁但係佢因為新帶，所以仲 play 到，咁就個聲有少少怪，但係整體 OK。翻去如果 fast forward backward 鬆一鬆佢嘅話，佢個聲應該會正常翻，咁但係都 OK 嘅。我俾咗錢先。因為有原版嘅收藏 ，Mr. Cat 先可以測試到當年嘅音色。喺 office 入面就擺咗好多部唔同嘅大型音樂播放器。呢部係喺香港比較少有啲嘅卡拉 OK 機，近排大家好火紅咁樣，九龍城寨咧，你都見到阿盧俊謙咧，佢哋係買咗部卡拉 OK 機嘅。咁呢一個咧就唔係 exactly 同款，上面係一堆日文嚟嘅，嗰個係日本版嚟嘅。嗰套戲入盧俊謙話咁如果我哋唱就係跟住佢唱，咁咪好戇居咯咁樣。咁但係其實咧，因為佢唔係播普通 cassette 帶嘅，佢係播一個比較特別啲叫做 8 track 嘅帶。咁8 track 嘅帶其實係仲早個 cassette 嘅。點解當時發明卡拉 OK 嗰個人係會用8 track 咧？就係因為8 track 咧係可以 set 4個 program， 佢可以跳 track 嘅，先可以揀歌，咁就好適合攞嚟做卡拉 OK。所以80年代卡拉 OK 機咧，其實就係用8 track 嘅帶嘅。點解會買佢咧？唔係因為要唱卡拉 OK， 係因為我好想揾到一個好嘅播放器去播我自己8 track 嘅收藏。呢部機咧有少少情意結嘅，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可以做到咧將個碟直立咁樣 play 啦。喺嗰個年代係好先進嘅，同埋呢幾年咧其實係好興咧 animation disc， 即係如果你喺啱嘅強光，跟住然之後用手機拍咧，你係可以見到個碟面嘅嗰啲圖案咧，好似 animation 咁樣喐咯。咁我就覺得呢部機係好適合攞嚟玩呢啲碟咁樣。70後、80後嘅就會有咁嘅回憶啦。呢部機咧就係當年 HMV 嘅試碟機，佢最特別嘅地方你可以放3隻碟啦，跟住可以跳 track 啦，始終係喺唱片鋪俾你做試碟用啊。所以其實佢 output 咧佢係好靚聲嘅，我都將佢 connect to 我個音響 system 咁樣用嘅。佢喺2019年就加入咗一間香港嘅創意產品公司，除咗繼續開發菲林相機之外咧，仲將自己其他啲收藏，好似黑膠唱片機啊、cassette 機、CD 機，加入依家新世代嘅元素，介紹翻俾年青嘅新一代。嗰一年咧，其實係Sony Walkman 嘅40週年嚟嘅，但係我哋就有一個概念，就係好想話，如果喺2019年嘅一個 Walkman 究竟應該係點樣樣呢？咁我哋嗰陣時咧就諗到話其實個個都有 earbud，個個都有藍牙 headset， 咁不如我哋將藍牙呢個功能同埋呢一個 Walkman 加埋啦。咁我哋就做咗It's OK， 但係當時係世界上第一個有藍牙5.0功能嘅 cassette player。咁我哋亦都係放喺 Kickstarter 做眾籌啦，因為其實我哋主要市場都係美國啦。我記得嗰日好似仲要係 Stranger Things 嘅第3個 season launch， 所以其實所有嘢都係好80年代元素嘅。我哋嗰時好認真地去日本度拍我哋嘅宣傳廣告啦，跟住然之後我新聞稿咧，連 CNN 其實都有報導過一個 Hong Kong company 係會 bring back 呢一個咁樣嘅 vibe， 奠定咗我哋公司做音樂產品嘅路咯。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個 product 啦。由 Mr. Cat 開發嘅產品曾經受到 Supreme 同埋香港以及台灣嘅歌手邀請合作，令到呢啲上世紀嘅懷舊產物得到更加多人認識。我哋都有同一啲音樂單位合作啦。咁如果本地嘅話咧，就同個容祖兒同埋張敬軒；台灣咧就同個藝娛圈同落日飛車Sunset Roller Coaster。點解而家我仲咁堅持做一啲咁嘅懷舊產品呢？就係因為我哋覺得懷舊嘅產品其實都好浪漫嘅。其實好多過去嘅技術呢，好獨特嘅，唔可以取替嘅。今時今日呢，你只要揾到一個扭佢嘅位置，其實又可以帶嚟俾今日嘅人有一啲好浪漫嘅生活。呢啲上世紀嘅產物雖然只係一小眾人嘅玩意，但相比起依家隨手可得嘅科技，懷舊產物嘅感覺就更加實在，更加有質感。唔知7、8、90後嘅你，床下底仲有冇收埋呢啲寶物呢？